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，又出發啦，今次咧就會去北海道二世古滑雪嘅，第一次帶自己裝備過去融創以外嘅滑雪場啦，買咗呢個袋可以就咁孭上去背脊嗰度嘅，淨係擺塊板啦，後邊後邊就冇班頂㗎啦，再加一個篋。咁就啲滑雪衫褲啊、翻頂啊、鞋啊、風鏡啊嗰啲咧，就全部就擺晒落篋度啦。算過嚟都幾輕鬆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深圳機場啦，坐東方航空過去。先要去上海轉機先嘅。我哋咧就會飛大概4粒鐘去上海，瞓一晚，第二朝再飛過去北海道啦。查咗咧，東方航空咧寄版咧就個要求咧就係唔使申報嘅，但係你一定要係158cm 長度以內先得嘅。我塊板咧本身155長啦，加埋個袋咧157，希望可以順利咁樣寄到啦。陣間睇下影到寄倉嗰個情況先。好啦，而家到我哋去寄倉啦。3.9待会这个送超规行李柜台。哦，超规行李柜台哦，我拿过去这意思。是的，是这个哦啊，好的好的。好吧。頭先聽唔明咩叫超規行李，而家終於見到個字啦。佢咧前邊嗰個寫住啦 oversize baggage 啦，原來普通話係譯超規行李嘅。而家就收住塊板先啦。好啦，嚟到超規行李啦。你好，接得整理嗎？可以啦，好，一聲。好啦，而家食完嘢咧，就等架飛機起飛啦。順便咧就講一講啦。點解喺香港出發要專登走嚟深圳坐東方航空，再去上海轉機去北海道咧？明明有直飛噶嘛，係咪先？但係咧，我哋呢啲咧成日要出去玩嘅咧，資源好緊絀嘅。所以咧就梗係睇下呢條航線平咁多，可唔可以接受啦？試一試佢啦。其實咧，而家我哋咁樣東方航空經上海轉機去北海道嘅話咧，就如果淡季，即係落雪嘅淡季，講緊2000零蚊嘅啫。但係我哋咧就咁啱就喺正復活節假期之前出發，所以就貴少少，就變咗3300。但係對比嚟講，你坐國泰啊嗰啲就肯定唔止呢口價㗎啦。所以我哋咧就親身去試一試，睇下呢個可唔可以接受先。我而家暫時嚟講，其實我哋因為上次去新疆已經試咗喺深圳機場出發㗎啦。其實對我哋嚟講唔算太辛苦，因為我哋住喺新界咧，其實去福田口岸都好方便嘅。今次寄板亦都好方便啦，因為東方航空有2件行李啦，所以我就孭住塊板加自己拖一個篋啱好2件，亦都唔使加咩附加費啦。頭先都順利寄咗啦。所以我感覺上嚟講應該幾理想嘅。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去到上海要住一晚酒店，之後再朝頭早再坐飛機去北海道咁解啫。但係因為住嘅酒店都喺機場附近啦，所以其實應該會幾唔算太辛苦嘅。試一試先啦。去玩目的就係去咗滑雪，所有資源放晒落去滑雪嗰部分，都合理啫。好啦，而家上咗飛機啦。第一次坐東方航空啦。我發覺咧東方航空幾好喎，唔知係咪因為呢架飛機係飛上海有啲唔同啦。首先咧嗰個闊落程度咧係
幾闊落嘅喎呢架飛機，同埋咧你見到個上邊嗰啲擺行李嗰啲咧，又唔會話擺到好滿喎，即係大家帶嘅行李唔算話特別多咯，唔會話帶好多嘅 hand carry 相機啊，成日之前成日都要爭位擺行李啊嘛，遲咗上飛機又冇位擺啊，擺到好遠咁樣樣噶嘛，咁啊反而呢個冇問題喎，暫時嚟講幾理想啦，仲要咧佢話咧起咗飛之後有網上嘅喎，咁啊我對上一次可以坐飛機上到網就係坐法國航空嘅，咁啊國內嘅飛機都可以上網，咁我陣間要試一試啦，咁會幾有趣嘅。而家咧就落咗機啦，到咗上海啦，咁啊時間就12點鐘啦，咁就等行李啦，未咁快嘅相信。咁啊，哇！上海嘅機場我第一次嚟啦，真係幾靚喎。咁佢咧上邊有條橋咧係唔使攞託運行李嘅人咧，就可以直接行上面嗰條橋出關。咁啊分流咗啦，咁啊要託運嗰啲就行落嚟呢邊度攞啦咁樣樣。頭先咧坐嗰班機咧就係機型係787嘅波音，咁啊勁開心，裏邊有 WiFi 啦，咁啊每個人咧都有10分鐘免費上網，咁我都測咗速嘅，咁啊大概係1M 2M 咁嘅上下載速度啦，咁但係佢又唔限你上咩網嘅，咁你所以過程中咧即係打開啲新聞 app 咧撈一撈咁啊已經多好多嘢睇啦，咁啊的確係一個唔錯嘅體驗啦。好啦，而家攞齊晒啲嘢咧，叫咗車啦，咁就司機話喺 P6嗰個停車場嗰度等我哋，咁我哋而家推緊過去啦。咁我睇一睇塊板咧，好似都完好無缺啦，唯獨係嗰啲有少少污糟啦。咁啊合理嘅，你個篋寄完都成個篋都黑晒啦。咁啊呢個袋本身就係保護咗塊板就得㗎啦。咁啊錫唔到個袋咁多啦。早晨啊，咁咧呢一架機咧就分兩程啦。咁琴日飛咗第一程啦，而家咧呢一程咧就係朝頭早8點鐘咧，就飛大概3個幾鐘去到新千歲機場嘅。好啦，終於排到我哋啦而家。咁咧見到咧嗰度都有好多板啊，即係唔止得我一個咧喺季尾嚟滑雪啦。而家就要再託運多次塊板啦。哦，好的，就放在哪裡就可以了。哦，咦，呢個唔使我專登攞去特規行李喎，就咁擺喺度就得咯喎。咁啊，好似都幾方便啦。咁啊，喺等緊候機嗰陣時咧，就揾到間咖啡啦，就開7點鐘嘅。咁啊，個個排隊咁樣湧入嚟買啦，因為附近都冇有其他鋪頭開啦。咁啊，好搞笑嘅，呢度見到好多人啦，已經少人咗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哋逢親整好咗啦，嗌 number 嘅時候咧，係唔會用英文講㗎。但係呢度係成紮鬼，好多鬼都喺度咯。咁佢哋係完全唔知道自己個 number 嗌咗未嘅，因為淨係講中文，所以唔會重複㗎。如果飲品名都係講中文嘅，所以我懷疑佢哋好多鬼佬咧，開頭嗰幾個咧就可以順住攞啦。咁見到前面都個人攞咗之後就再去攞啦，但係之後嗰啲咧已經開始亂啦，已經開始唔知道自己個杯係咪俾人攞咗，又或者有冇攞到人個杯啦。
山啊，唔知邊個我哋畫嗰個咧？好啦，而家終於降落咗日本新千歲機場啦。咁啊，而家時間咧就1點鐘啦，當地時間。咁就都 OK 喎，幾好瞓喎！一上到飛機咧就即刻瞓得着咯，瞓到食嘢喎。咁啊，同埋我覺得東方航空嗰啲凳咧，其實佢做得比較薄啦。咁啊，做到咧其實咧坐落去咧，雖然你話個籮柚會比較硬，但係咧個拎 room 又會多翻啲喎。咁其實都幾好喎。咁啊，頭先喺飛機上邊啦，望一望出去出邊咧，就望到我哋今次要去到個二世古嗰座山啦。咁但係咧，羊蹄山就有雪啦，但係二世古座山好似冇乜雪喎，而家好擔心喎。This mine。成功攞咗塊板翻嚟啦！好啦，咁咧出咗新千歲機場咧，咁就要買嗰啲乘車券啦。咁就喺度等巴士。咁我哋咧嚟緊咧就會去札幌嗰邊嘅一個叫 Susukiro 嘅地方嘅。佢有幾架車都喺呢個站嗰度上㗎，所以頭先都幾緊張嘅，即係見到又係唔係咧？咁啊，好彩佢有個乘務員喺度嘅，咁佢每一架咧，即係之前已經有2架㗎啦，就每一架咧，我就問係咪呢架啦，佢話Susukiro唔係呢架，下一架咁樣，之後下一架嚟到又話唔係呢架，下一架咁嘅樣咯，所以我就企喺度等咧，等到佢一架咧係話啱嘅可以俾我上咁，我先上咯。好啦，而家嚟到日本咧，就食第一餐啦。咁咧要影一影啦，嗱係全部和牛啦。海鮮生蠔啦、蝦啦、蟹啦，無數咁多蟹啦，唔影咁多啦，係放題飲食㗎。咁所以而家咧，我哋就買咗80分鐘嘅 package 啦。咁所以而家咧就要即刻咧盡快攞嘢食啦。咁啊80分鐘唔係好多，但係見到咁多美食咧，真係唔好浪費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即刻攞咗第一轉肉翻嚟啦。咁啊睇俾大家影俾大家睇下啦，啲肉真係好靚啊！咁啊，全部都和牛嚟㗎啦。咁就即係詳細佢有3種唔同嘅部位嘅和牛啦揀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就唔識分啦。咁另外咧就仲有嘅就係咧好呢啲蟹腳啦咁樣樣。咁啊就而家放緊啦，即刻試味先啊！好心急啊！哇，80分鐘不斷咁要做呢種多種嘢都唔簡單㗎。哇，好正！好啦，哇，食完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叫Susukino 嘅站附近啦。咁啊，揾到呢一間咧叫南波嘅放題嘅料理啦。咁啊，我哋嗌咗80分鐘嗰個套餐，咁啊任食嘅。咁就有和牛啊，有帝王蟹啊、長腳蟹啊、松葉蟹啊，有嗰啲大拖羅壽司啊。咁啊係全部嘢都好好食咧，食唔晒嘅。咁80分鐘咧，簡直就好似踩緊長途單車咁咧，係不斷咁食嘅。中途其實甚至想放棄啊，食唔到咁多嘅真係。哇！即係我哋80分鐘已經係好足夠啦，食得好飽啦，亦都食。其實即根本飽到你根本試唔晒所有好食嘅嘢，佢係所有嘢都好食，連啲蛋糕冇乜特別都，但係食落去好好食嘅咯。咁隔離台嗰兩對情侶咧，仲要食咗一陣間咧，就已經話：哎呀，70分鐘都嫌多啊咁樣，因為大家都食唔慣食咁多嘢咁樣。但係真係啲嘢係好好食嘅。咁啊500蚊啦，因為而家水紙低啦，咁啊我哋嚟食咧就覺得非常之抵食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而家我哋就喺呢個Susukino 站啦，咁就坐呢個地鐵啦，就去呢個阿沙布站嘅。阿沙布方向就去翻呢個札幌站嘅啦。咁啊，
日本嗰啲車入邊唔泊得嘅，所以而家泊定先上車。哇，好快喎！坐2個站就嚟到札幌站啦，札幌啦。咁啊，一嚟到札幌就發覺成個世界唔同咗啊！頭先我哋嗰個地方咧，似係嗰啲咧好多嗰啲 clubhouse 嗰啲地方咯。咁啊，但係我諗呢邊咧就反而係多啲商業活動㗎咯，所以就人好多咯，見到啲人喺度放工行緊咁樣咯。咁啊，成個站而家係好多人嘅，唔知影唔影到咧？係啦。咁就我哋會喺呢度坐 JR，之後就會去到二世古嗰邊啦。咁就有酒店咧，就會有架車咧再接我哋翻去酒店噶啦。過程都算唔算順利啊？亦都打住塊板，拿住個篋都冇乜樓梯要搬咯。不過就講完咧，就而家就有啦。不過都有 lift 搭嘅，所以其實都好輕鬆嘅。終於到咗呢個 Kuchan 啦，中文咩區安唔知乜嘢啊。咁啊，日文同即係漢字寫嘅同埋佢讀嘅咧，就真係爭好遠。咁啊，好彩都順利揾到個月台上車啦。咁就即刻就上咗車就有位坐啦，就坐足全程啦。咁就2個鐘到嚟到呢個 Kuchan 呢個地方啦。咁我哋嗰個酒店咧就之前已經約好咗啦，就會大概幾分鐘後咧就會揸車嚟接我哋去酒店㗎啦。咁所以都幾舒服，一氣呵成嘅。咦？可能呢個已經係呢個總站嚟添啊！所以咧，而家所有人都落咗車㗎啦。而家嘅雪況咧就有啲雪咯。咁啊，呢個二世古呢個山得1000零米高，咁就唔會話特別凍好多嘅。咁所以應該唔會話特別好雪況。咁但係就聽日就知嘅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嚟到酒店啦。咁啊住後邊嗰間咧叫 My Eco Lodge 嘅。咁佢對面咧就已經有一間 7-Eleven 啦。咁啊非常之方便啦。之後咧後邊咧就有間港式嘅火鍋啊。咁啊應該唔會試啦。但係咧就因為今日 lunch 咧食咗好鬼多嘢啦。咁啊而家食唔落晚餐啦。咁就淨係買咗啲零食啊、甜品嗰啲咧，翻去做宵夜咁樣咯。呢間就係我哋間酒店啦。入邊咧個 lobby 咧係幾時正嘅，睇一睇。咁咧嗰邊啦，concierge啦，之後咧就有個好大嘅早餐區。咁嗰度咧有咖啡買啊、零食啊、嘢飲咁樣樣。咁咧早餐呢度有賣早餐嘅，咁就6點半就有早餐噶啦。咁之後佢大概8點半到啦，咁就會有一架車我哋去雪場嗰度嘅。不過回程佢就話就要坐翻嗰啲公共交通工具咯，就淨係包去雪場嗰程嘅啫。所有嘢都好乾淨、好整潔啦。咁啊睇一睇啦，嗱呢部機咧就有咖啡撳啦。咁就上邊咧就講明咧就自己擺翻100 yen 落去啦。咁啊其他嘢飲啦，加埋嘢食啦。咁但係對面已經有七仔咧，其實已經會多選擇好多七仔，係啦。